瞓着白日要做嗰啲差我嚟嘅工，一到黑夜咧就做唔到啦咁。呢、這个意思即系话，如果我哋喺嗰啲咁样嘅何必偏偏选中我啊嗰啲问题上边缴钱咧，我哋反而就失去咗嗰个咧系信仰履行嗰啲咁嘅机会。不如有一日人立即做一日嘅嘢，尽其在我咁做好多嗰啲咧荣神益人嘅嘢，仲有意思。我个睇法就咁样，同上。同上啊，两个字，即系你讲晒，佢唔使讲。所以咧，大家即系今次系比较近距离同倪匡倾呢啲问题，你就发觉此人咧，即系个转数系极快，讲嘢流爆啲，好似系嘛，即系佢而家扮晒好，即系好老啊，唔喐得啊咁，但系佢系个脑筋系好灵活嘅，所以我成日同佢倾偈咧。一傾就兩三個鐘頭嘅，咁啊頭先嗰個問題，既然佢都話同上，我咪又同上咯，好啦嚇，喂。既然大會主題行公義、抱憐憫同埋全謙卑嘅心與上主同行，其實我覺得喺基督徒嘅喺我哋日常生活都係要活得像基督化嘅。咁我覺得有一樣嘢就話我哋點樣能夠全謙卑嘅心，唔只係與神同行，仲要與人同行。尤其是我哋嘅生活里面，希望三位讲者甚至郑老师都可以分享一下佢哋嘅经验，就係话当你面对住你嘅拍档，面对住你嘅竞争对手嘅时候，你点样可以係全谦卑嘅心而与佢同行，而又可以又做到呢个有所谓公义啦，怜悯啦。咁我亦都好想即係喺呢度可以多知一点嘅。注我补充一句，刚才你好似讲话呢，唔单止与神同行，而且与人同行。其实与神同行就已经包括埋与人同行。我哋与人同行呢，就要站在基督徒来讲呢，就是在与神同行之后，因为爱神而爱人嘛，系咪呀，唔系分开做两决嘅事情嘅。咁至于整个主题呢，我哋呢次成个文化周都系讲呢样嘢啦，单靠呢一托呢一次呢系唔够嘅。希望或者你请牧师同牧师呢联络一下，听返下啲录音带呀、光碟呀诸如此类。咁啊，或者我哋可以多啲机会研讨啊，是又同上啦，系嘛？系咪又同上啊？都系同上。呢个同上你好危险啊！有次有间公司咧，有个嘢啊，我真系话自己老婆生仔啊！你讲、你讲咁啊，跟住下面嗰啲迟到嘅原因都系同上同上同上。你讲嗰啲说，我认真系去考虑噶嘛？我真系有咩补充都冇。不过我觉得与神同行，与神同行，你话包括与人同行啊嘛？系啊，与人同行嘛。总之，神与我同在，我做所有嘅嘢都系神嘅意志嚟噶啦嘛。而家我老婆时时闹我，你咁样神叫你做呢啲咁样嘢，我冇乜唔啱，你睇咗你唔啱，神睇咗你啱就得啦，唔使你条啱我。我想问阿倪匡先生嘅，咁我想问翻咧，其实你之前咧有冇接触过其他嘅宗教信仰啦？还是喺嗰次戒酒嗰度同上帝即刻擦出火花咁样？或者你觉得自己有边一忽最似上帝最啱 key 咧？同上帝咩啊？最后一句系咩啊？边一忽似上帝，同佢啱 key 嘅，即系我点会似上帝咧？我唔系几明嘅真系，即系同佢啱 key 啦。同佢啱 key， 同佢啱 key， 我信咗佢讲嘛，我都听佢，咁咪啱 key 咯。我以前系对于佛教嘅禅宗倾向好深嘅，一路到而家我都时时引用佛教禅宗嗰啲高僧嘅话嘅，不过佢我觉得佢太深奥啦，我研究唔到佢更深层嘅道理，而且佛经咁多，圣经只有一本，真系真系唔系我人性格本性好偷懒嘅嘛，其实我觉得只要你作为上帝嘅信徒，一定啱 key 嘅啦，唔啱 key 佢会发你嘅，如果唔啱 key 咧，你又要你可能。即係離開咗佢，跟住又有一段時間，你可能翻轉頭啦。呢個大家都可能有呢啲經驗。翻轉頭都唔緊要嘅，上帝一樣要你嘅。都係啦。係啊，大衛做咗壞事之後就做出詩歌嚟懺悔，上帝一樣原諒佢。變咗詩人，可能因為佢係詩人。三位講者晚安。咁啊，想請教一個上帝男女觀嘅問題啊，因為睇聖經嘅時候咧，上帝先做亞當先啊嘛。咁跟住好似話亞當就怕亞當係悶，咁所以咧就喺亞當身上一條肋骨咧做咗女性出嚟，做咗夏娃。咁有啲人就批評上帝好似
對男女唔係好公平喎。咁唔知你三位講者有啲咩睇法呢？你嘅意思唔係話三個都係男人嘛，我哋唔係四個都係嘅，唔係佢，因為佢問係問講者即係咁主席嘅地位高啲㗎嘛，唔包括㗎嘛，先做男後做女，即係我嘅理解就如此啦。第一呢，就你做總有個先後嘅，做先唔一定表示優越嘅。而且聖經嘅原文就話：上帝看見那人獨居不好啊，唔係話真係悶咁解嘅。有啲人唔悶先至唔好啊，無所不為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好啦，第二咧就保羅都講過啦，即係然後所有人都係由媽媽生噶嘛，咁所以咪打翻和局啦。雖然最先係做亞當先，然後啊趁佢瞓覺啊拆一條肋骨咁扭扭零零之類啦，所以好多人話難怪男人心目中嘅老婆咧就係扭扭文文、慘心慘肺、黐身黐世，因為肋骨本來就係咁噶嘛，係嘛？呢個係開玩笑嘅啫。但係最主要就係話男不是無女，女也不是無男，而且所有人都係由母親而出。當然呢啲問題我諗有時要請教多啲姊妹嘅意見啊等等啦，係嘛？在又有女牧師啊，又有呢個咧係好好嘅姊妹。大家多啲交換下意見呢方面。我有嘢講，呢個故事其實非常明白話俾你聽，男女根本係唔平等㗎嘛。咁明白嘅意義宣示俾你聽，佢先做男人後做女人，女人係男人當中一條肋骨，呢個上帝就話俾你聽，男女根本唔平等嘅。而家啲女人自己又唔識睇聖經，就猛説叫平等。唔啱嘅，女性应该女性教徒应该多睇圣经。OK， 我唔答啦，咁仲冇得答得好过佢咁样。系，我想请问阿郁文先生，有人问我啦。你认唔认为上帝系赐个口才俾你咧？你系名嘴啊？咁系咪咧？倪康，当然系啦。咁啊，你既然有咁嘅口才，你都有冇嗰个嘅心啊？即系好似作为一个先知咁啊，即系企出嚟讲，即系社会嘅问题，好似最近都少听到你嘅声音都唔定。譬如一啲淫照風波咁都唔聽唔到你有啲咩立場。如果你有聽我有聽我電台你就有。佢俾人封咗咪就冇得講。俾人封咗咪冇得講。太陽報有佢個專欄好精彩，我介紹大家去睇。我有個網台呢都好多人聽嘅，而家都有。係仲有佢個網台。有個網上電台冇乜所謂嘅，上帝閂咗道門又開返個窗俾我嘅，冇問題嘅。即係電台冇得講，我做個網台都一樣有得講，都係繼續即係講自己相信嘅嘢，講神要我講。佢個問題就想問你，你覺得係咪上帝賜你口才，而你呢個口才呢係應該係先知？頭先倪康幫我答咗啦，我嘅口才如果係有口才嘅話，就一定係上帝賜俾我㗎啦，呢個必然㗎啦。但係做唔做先知呢？先知我做唔到啊，即係。